仲有呢個朵好行啊，黑松露豆腐，試咗一啖，咦，冇咩特別。你唔好睇呢個名新豆記咁古怪咁，人哋係香港米其林一星。今日一於帶你哋去睇下米其林一星嘅出品同埋價錢點樣樣。中午時間嚟到非常之旺場啊，基本上坐滿晒。我要食呢個陳皮乳鴿，聽講呢個伊比利亞叉燒都好正噶，另一份呢個。伊比利亞招牌是清明蒸啊。對。哦，那要個清明吧。唔知各位有冇食過玻璃皮嘅乳鴿？嗱，如果未食過，一定要試下呢個啦。佢又叫做陳皮乳鴿，其實我覺得睇落就係紅燒乳鴿，響表面滲咗浸陳皮粉。乳鴿個皮真係超級脆，佢表面有啲陳皮粒，食落去又幾過癮嘅。由於新鮮出爐啊，佢裏邊嘅汁水非常之多。除咗個乳鴿好食，呢個叉燒要重點介紹一下。呢個就係開頭講嗰個伊乜嘢比嗰個叉燒，我可以講呢個叉燒係我食過最好食嘅之一。佢做到外邊焦焦地，裏邊係肥瘦相間，食起身係外表焦香，裏邊甘香，口感係一流。呢半肥瘦嘅叉燒送飯一流。你咁樣攞晒去，你碗飯梗係一流啊！咁我碗飯點送呢？睇到咁樣嘅一碗叉燒飯，你哋覺得正唔正呢？帶陣青檸香味喎，呢個就係人哋嘅招牌。呢種味係聞到就開始流口水嘅味。鱸魚係酸酸地，但係少少辣。第一啖食落去好清新，非常之醒胃。可以一次過就分晒啲肉出嚟，幾好服務。你睇下我，又可以有小費。條魚都算幾新鮮，呢種整法比較適合中意食泰式口味嘅人。仲有呢個朵好行啊，黑松露豆腐。哇，呢個外邊炸過係脆嘅喎。試咗一啖，咦，冇咩特別。我以為人哋要夾住啲黃豆一齊食啦，再試咗一下，咦，都係冇咩特別。啲乜豆腐都要有埋叉燒汁，好食啊！你真係諗唔到飲咗叉燒汁嘅呢個豆腐真係好好食。呢一間米其林一星嘅粵菜，我重點推薦兩個，一個係伊利比亞黑叉燒，仲有一個係陳皮乳鴿。如果你哋要去食呢兩個餸，我真係舉埋腳推薦。廣州嘅自助烤肉任食嗰種，幾多錢一位先會令你哇一聲啊？我話2位數，你肯定以為我講緊99，99香今日呢度差唔多令你哇2聲啊！你聽到係咪都會哇一聲啊？係啊，開頭我都唔信嘅，我帶你去睇下呢間店最大嘅特色，允許自帶食物，你帶乜都得。哇！呢啲師傅不斷喺度切緊肉喎。師傅叫什麼肉啊？這個牛肋條。這個是什麼拌肉啊，帥哥？鮮牛肉拌洋蔥。依家市區裏邊幾十蚊嘅烤肉，你睇下，一排望過去滿滿嘅，有牛仔粒啦，有培根啦，有豬五花，有雞肉，呢啲係半牛腩啊，呢啲係雪花肥牛，有腸呢啲。有好多蝦呢啲，哇！嗰啲好靚嘅豬五花，有啲鮮拌嘅牛肉，哇！呢啲咩嚟㗎？喂，呢個供應好充足啊，未攞完個靚仔不斷喺度補貨，配菜啊10幾款啊，哇！佢仲有呢啲青島啊、蝦啤呢啲食燒烤真係啱晒，幾十蚊一位，你睇下呢啲鮮切嘅牛肉，碟碟都係啱啱切出嚟嘅，成枱嘢幾十蚊任你食。飲料都係任你攞，唔怪得咁鬼多人啦，咁早就6點未夠坐滿晒，你睇下排緊隊啦依家。係喎，一齊嚟啦喂，爆香啦開始烤咗一陣就，哇！你睇下呢個雪花靚到，哇！嗰個肥牛好嫩好多汁，你食落去第一啖就又係超過幾十蚊嘅品質喎，真係。我原先以為都係普通料啫，但係佢都唔係喎，係一個新鮮，另外咧佢肥瘦相間，呢個品質真係好。牛肉粒，哇！呢個牛仔粒啲汁水你望唔望到啊？佢真係爆出嚟，佢好有牛肉味，但係佢一啲都唔老，又多汁水，哇！呢個都好好食啊！洋葱拌鮮牛肉，幾十蚊，仲要俾埋啲小食，俾埋啲配菜，俾埋飲料你任飲啊！幾十蚊係，你買一間牛肉都幾十蚊啦，去市場係咯。我就想問下，點可以做到呢樣嘢？啊，你中意食嘅豬頸肉啊？呢個呢個應該係撈牛腩啊！大福蛋糕仔仲有招，你唔好理幾廿蚊，咩都有啲俾你。炸牛奶，哇，啱啱炸出嚟。嗱，呢個係咩黑米腸啊？仲有冷麵，你又點咗個火雞麵？係啊，火雞麵。人均幾十蚊，真係招呼你都真係唔少功夫啊！話時話啦，喂，香蕉係俾你飲食，定係我嚟烤㗎？肥油包香蕉，喂，食完會唔會停更幾日㗎？廣州得呢度有嘅天橋底套餐，一對拖鞋加一個小人，你係咪會諗到啲咩？我 hit your little hand, you good luck come to end. 我 hit your little mouth, you always back with sound. 我 hit your little foot, everything no good. 我係天橋底海膽，得閒嚟揾我。前男友仲要火燒啊？咩咁大頭口？打完之後試埋個味道啊，唔好嘥，就係好似我哋啲好濃嘅芝士蛋糕嗰啲味。拖鞋咧，好似雞蛋仔咁，呢個就芝士蛋糕，溝埋一齊有幾夾喎。佢單獨點都冇咁好食，佢兩樣嘢溝埋一齊，好好食。
有得打有得食喎呢個套餐。哇！呢個88大份刀，哇！呢個魚殼，我最中意食嘅魚春，幾大嚿。呢個係咪魚扣啊？喂，呢個應該係魚潤啊，先試下個魚春先。最中意食魚春，係咁香到啊！最中意食啊，一粒粒佢卜卜聲，好嘢味。哇！佢個魚殼好大個，睇下個魚殼得唔得食？佢唔係好爽啊，呢個浸耐咗佢係腍啊。你中意耐啲定係冇？我中意腍啲。如果要食好爽咧，呢個魚扣可以滿足你啊，嗦嗦聲佢。我食呢啲煲最中意食底料噶啦。牛皮，啊呢個好上頭啊！呢隻味魚雜味夠勁啊！再加一份生蠔，哇！今晚發聲。你知唔知呢杯嘢咩來頭啊？依家廣州好少地方飲得到嘅泰式鹹伯樂奶茶。呢個飲呢個仲有少少講究嘅喎。飲之前咧第一啖咧唔可以撩勻佢喎。啊，你唔撩勻佢咧，第一啖好重嘅鹹芝士味。哇！上邊就係茶，下邊就係鹹芝士。冇錯啦。加埋珍珠。喺廣州又係揾唔到嘅雲頂泰奶冰沙，見過未？呢個唔係用吸管㗎，呢個係用羹式喎。你有諗過係泰奶佢整成冰沙？跟住加咗奶蓋，哇！佢條吸管又幾好食喎，好重嘅朱古力味。哇！條吸管捲咗啲冰沙，捲埋啲奶蓋，好好嘅。大家睇下呢隻係咩嚟？如果你以為呢隻係普通嘅燒雞，咁你就錯啦。佢係一隻鮑魚燒雞，未食過咧。五指毛肚我哋煲湯就試得多啦，我哋豬排骨真係未試過。仲有呢個好多功夫整出嚟嘅螺肉粥，好少見嘅竹殼蒸糯米飯啊！大家好啊，呢度係海膽嘅美食頻道。今日帶大家去佛山食一個比較有特色嘅農家菜。呢嘢就係鮑魚燒雞，哇！仲辣手喎。哇！啲鮑汁流晒出嚟喎，哇！呢陣香味，你聞唔聞到呢陣香味？撲鼻而嚟嘅簡直就。哇！crack 聲，好新鮮燒出嚟，個皮好脆，好香，同埋個鮑汁咧好好味。鮑魚係咪細細隻先好食㗎？識食梗係食細細隻嗰啲鮑魚啦，佢有普通燒雞嘅皮嘅香，咁咧佢有好重嘅鮑汁冚住，呢個鮑汁味咧就好似我哋去食嗰啲幾百蚊一位嗰啲溝嗰啲鮑汁啊，呢個真係好好食。嗱，呢個鮑汁好食咧，呢個粉一定唔會差得去邊㗎，超級好食。咁樣鮑汁整個燒雞又真係未食過喎嚇。呢個真係好食，成煲滿滿都係料啊！啲螺肉你睇下，哇！求其包一羹，你睇下啲料。因為螺肉咧，我係超級中意。你知唔知煲呢個螺肉粥咧，要花好多功夫啊？螺肉啦，首先係逐粒料出嚟啦，將嗰啲螺殼熬幾個鐘嘅水，熬完之後咧，將嗰個熬出嚟嘅水再去煲呢個粥。呢個真係勁喎，瀑布蛋喎，我覺得配飯一流。佢酸酸地、甜甜地，佢好滑、好香，唔係用嗰啲醋蒸嗰啲醋啊。唔會撲喉。係，邊邊食落咧，就算打過一啲都唔油。哇！呢個就係五指毛肚豬排骨，有冇水汪汪啊？有少少油啫。五指毛肚湯你就飲得多啦。五指毛肚豬排骨你哋試過未？好重嘅五指毛肚嗰隻香味，好香口咗出嚟，好濃味，好夠味。我覺得送飯啱。如果你空口食嘅話，食到後邊可能會覺得有啲鹹。杏鮑菇都追到好香。呢個竹殼蒸糯米飯，可能你哋都未聽過係嘛？見都未見過。嗱，佢竹殼啦，托住個糯米飯，佢有個呢個唔知係豆沙，呢個栗子、蛋黃，呢個係臘腸啊。試試睇下咩料先啊！呢個糯米飯，從呢邊一食咧，豆沙係甜嘅，跟住咧嚟到中間又冇乜味，蛋黃係鹹嘅。我想起嗰啲去潮汕食嗰啲粽啊，中潮啊中潮啊，就係鹹甜咁。今日過去嚟江門道院觀音寺拜下觀音嘅。阿彌陀佛，菩薩保佑啊！中午有隻靚雞食下。我呢一隻就係我噶啦，係嘛？拜完神咁啱喺附近揾到間好正嘅農莊喎。哇！呢啲係蒙古包啊，包廂嚟㗎。係啊，真係整到個蒙古包咁，係喺入邊食，可以訂隻羊式烤全羊咁。係啊。使唔使換埋啲蒙古服裝咁？有啊，我整套俾你。真係有㗎。我哋真係有啊。有啊，喺部車度，你會試下。會唔會一陣騷味㗎？哇！閒日呢個農莊都幾旺㗎喎。係啊，成點鐘。今日點咗一樣平時比較少食嘅嘢嚟炆雞，大家睇下個樣，睇下估唔估到先。真係咩都食勻喎。呢個仲要係梅花鹿喎。嗱，聽個老闆娘介紹，梅花鹿纖維豐富，蛋白質嘅含量比牛肉仲要高啲。佢的確係炆得幾好啊，啲肉質唔會好柴，夠晒入味。真係抵個老闆娘吹到啊！佢個農莊整梅花鹿真係遠近馳名啊！哇！呢煲就係鱷魚肉。哇！你睇啲皮幾厚，我好似拎住個手袋，準備要食個手袋咁啊！幾多錢啊？呢個88蚊。呢個手袋88蚊，好抵食啊！買翻2個走啊！我師傅仲有冇整啊？喂，叫佢留翻少少俾我整翻對皮鞋都好。你試下隻皮鞋喂。我隻皮鞋你攞埋出嚟試啊！個鱷魚都整得唔錯喎，
炆得好好味，咬落去煙煙韌韌，成口骨膠原。啊，你話點解啲農莊整嘢特別好味嘅咧？你知唔知呢泥焗雞正式嘅叫法？我哋廣東叫咩？乞衣雞，你又知啊？你做過乞衣咩？我啲發家史唔可以透露俾你知。好香荷葉味啊！香唔香啊？唔夠你哈！我話啲荷葉味。食雞一定要自己手撕先正。哦，好嫩好多汁啊！哇！啲皮都好似好正喎。嗱，雞啊新鮮出爐，荷葉包住焗啊，真係好香荷葉味。雞肉又好嫩滑喎，雖然係等得耐啲，但係非常之值啊！呢啲烤羊排，哦，特價178。臨走嗰陣就見到烤緊羊排，老闆娘都話極力推薦嘅，話係招牌，聞落啊真係好香啦。可惜我哋人少，我建議你哋人多嘅可以試下。你哋評下我呢間宵夜有冇揀錯呢？二妹好多人食喎，我哋確定要食隔離呢間二妹多人食咩？但係呢間出名啲喎，好似係。白情粟肉出名啲啊！係啊，咁點算啊？今日帶大家喺汕頭食一餐宵夜，呢間白情粟肉好有名嘅，但係嚟到我發現隔離嗰間多人啲喎。唔緊要啊，一場嚟到啦，即管試一下呢間白情粟肉係咪真係咁有名？這個是豬板筋還是什麼？腳筋，腳筋，新鮮的腳筋，還有掌心肉，掌心肉，腳筋多少錢啊？這個只有1條20，一條20，一條20啊！對，只貴啊有整個市場這裡只有我有，只有你有哎。唯獨我一家有。那這種呢？這個掌心肉一個5塊錢，一個5塊錢。對，怎麼說是一個啊？一粒一粒嘛，這樣嘛。我的天啊！我話點咗2碗，一碗係25蚊嘅乾麵，另外要一碗30蚊嘅粿條。 5蚊少啲啦，成碗都係肉嚟噶咯你嗰碗多啊！你嗰碗30你啫，你睇呢碗30。喎，30就係多咗豬不腰。過其實你啲麵晾咗喺底啫。係啊，你嗰碗純肉嚟啊，噶。我啲麵喺呢度。係咯，豬腰、豬潤、豬潤冇啦，大概就係呢啲啦。豬腰得一嚿咋？跟住豬肉。哦，2嚿。 30蚊嘅呢碗粿條，你哋覺得肉夠唔夠多？但我試咗佢啖湯，略然淡咗少少，於是我就加咗啲胡椒粉。嗱，加咗之後真係好飲好多啦，幾樣食材都算係比較新鮮嘅。我驚奇地發現佢個自製沙茶醬都好好食喎。我個人覺得胡椒湯底同粿條會更加夾。粿條好食啲，粿條同啲胡椒湯配啲，好過乾麵。一宵夜55，因為飽到上心口。其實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，點解隔離嗰間二妹仲多人啲嘅？有冇人依家先知道海南雞上邊呢浸果凍其實並唔係脂肪嚟㗎？今日去食一間汕頭好有名嘅海南雞飯，嚟到門口我有樣嘢唔係好明，屌，點解會有泰文嘅？喺門口咁啱見到個師傅去緊骨，大家認真啲留意睇，你覺得個師傅幾多秒可以起一條骨出嚟？咦，就幾秒時間啫喎！咦，呢度寫到明，養150日先攞出嚟嘅喎，皮光肉滑。大家睇下呢個口水雞夠唔夠皮光肉滑？哇，真係睇到個樣都流晒口水。嗱，睇得唔夠清楚啊，望真啲。你睇下雞皮下嗰陣果凍，你就知我點解今日專程過嚟食啦。哇，呢個果凍，呢個就係全汕頭最有名嘅果凍雞。開頭咪講過呢浸啫喱咁嘅嘢唔係脂肪嚟嘅，其實呢浸係雞汁嚟嘅，所以食咗唔使怕肥啊。真係好滑喎，真係好啫喱果凍嘅 feel 啊！你知唔知果凍雞點解咁有名？雞皮中間嘅果凍同埋雞肉，佢係集合咗3種口感於一身。原味係招牌中嘅招牌，必須要點。佢無論係咩味，一樣有果凍。差啲唔記咗呢個桔仔，靈魂嘅桔仔汁。呢個雞煎咗落去，哇！呢個雞都係唔係一個雞，真係好食到係上咗一個層次。嗱，大家認住呢隻桔仔啊，嚟一定要用，唔好漏咗佢啊！佢呢個果凍雞嘅口感可以用一流嚟形容。呢個香茅，呢個香茅味酸酸地帶少少辣，佢係好醒胃嘅。呢個雞肉飯，啱啱就咁聞就好香下啦。雞油飯除咗好香嘅雞油味，食落去係粒粒分明。我最中意佢嘅口感，食起身唔會乾爭爭。一碗海南雞飯集齊3個口味啦。另外都要提一句咧，其實佢啲雞好瘦嘅，除咗浸皮，基本上冇多餘嘅脂肪。全部都有果凍啊！你睇下，塊塊都果凍。如果我要去食海南雞咧，呢間店咪可以納入我自己心目中嘅必食榜啊！3個口味，一個辣嘅，一個原味，一個香茅。一次過滿足晒你3個願望，我都有1個願望想你滿足下。嗱，你自己入頭噶。總結下呢一餐雞啊，非常之靚，最難得佢隻雞都有果凍嘅效果，呢樣嘢唔容易做到噶。如果有中意食海南雞嘅朋友，推薦你試下依間。